Hello， 大家好，我係 Jackie 啊。對啦，好多謝大家收睇我 JY 睇樓團呢個頻道啊。啱啱過去放咗一個大假，咁啊，所以咧隔咗成10日到啦，先再同大家拍片。好，今日呢個馬年第一套片，首先恭喜大家，就係希望可以大家乜嘢事都可以馬到功成啦，馬上發達，馬上暴富啊！好啦，咁對啦，希望大家可以咧支持一下我，幫我點一個讚，訂閱我頻道，可以嘅，幫我分享一下即係咁樣啦。睇完我啲短片介紹嘅屋苑單位，如果你覺得有親朋戚友揾緊樓，而覺得呢啲單位屋苑就適合佢嘅，幫我分享下俾佢哋睇下咁樣啦。嗱，過去連續幾集咧都睇咗一啲大大細細嘅屬於低密度嘅特色股啦、平台花園股啦、特大花園啦嘅單位。咁我哋今集咧就睇翻一個上樓嘅單位啦。咁亦都啦，馬年第一擊就唔好睇啲太細間嘅單位啦。我哋睇翻一個屯門區比較罕有嘅4房套廁嘅大單位。個單位咧就喺屯門藍地，叫做翠匯嘅，個名可能大家少聽啲啊。我哋先睇睇個單位簡介點樣。好，先睇咗客飯廳先。嗱，呢個客廳飯廳嘅 size 3.6米乘以6米，一個非常巨型嘅客飯廳。正常都係咁樣噶啦，擺 sofa 啦，曲隻 sofa 都冇問題啦。咁電視機8寸投影都 OK 噶啦。咁跟住啦，呢度飯廳正常10人餐台冇難度啦。咁挨翻牆嗰邊咧，可以做翻到獅字櫃飾物櫃嗰啲咁樣啦。都係啦，一個露台望翻出去，非常開揚嘅景觀。睇咩度啊？一個6米嘅非常巨型嘅大窗，180度嘅視野，正唔正？好，跟住入嚟廚房，見到啦，廚房呢個裝修咧，應該都仲係交樓標準嚟嘅。上下櫥櫃啦，咁同埋咧呢個 size 都唔細嘅呢個廚房，應該係比起我哋啲細間嘅睡房仲要再大間。3方微波煮食不過咧啲電器就冇晒啦，雪櫃洗機嗰啲，跟住裏邊咧仲有一個姐姐房同埋姐姐嘅浴室嘅。好，嚟到客廁見到啦，都係交樓標準啦。不過咧，空間感非常足夠啊！坐喺呢度，前面可以擺翻個污衣籃啦。都係保持住呢個浴缸啦。好，第一個睡房2.15米乘2.15米。即係話正常你可以擺到雙人床啦，擺翻一個衣櫃仔喺嗰度啊。如果溝埋個窗台用埋去做一張雙人床嘅話咧，哇！衣櫃、梳妝台冇難度。
好，過嚟第二個睡房就2.1米乘以2.15米，差咗丁丁啲都係一樣啦。雙人床、衣櫃，不過咁啦，呢度個窗台就唔夠大啦，唔可以好似頭先嗰個咁樣偷埋個窗台做，更加用晒啲地方。至於景觀方面都有少少唔同嘅。呢邊咧望翻出去自己綠怡居嗰個平台嗰度啦，平台花園啦，遠遠都望到去富泰村嗰邊啊。咁同埋呢個方向仲係向南邊嘅。好啦，嚟到第三個睡房啦，呢個 size 咧就2.05米乘以2.15米喎，又差咗啲啲多喎。但係咧第三個睡房一樣啦，好似第一間咁樣，可以用埋個窗台即係如果偷埋個窗台咁樣講咧，做一張雙人床咧，有足夠嘅空間俾你擺衣櫃同埋擺一張梳妝台都冇問題嘅。咁其實第一、第三同埋主人房個景觀同客廳都一樣。望翻出去一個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嘅，雖然層數唔高，都會望到出邊啲村屋好啦，入到嚟主人房四四方方3.1米乘3.1米咁呢度咧仲有一個衣櫃位咧，就係1.3米深嘅60嘅。咁你中意打橫打直擺都可以啦。不過我相信咧，正常個衣櫃都係咁樣貼啦，因為我唔好嘥咗一個對流窗嘛。呢個對流仲要向南窗添喎呢隻。3.1米嘅 size 可以足夠擺一張5、7尺嘅大床啦，三邊落床都可以啦。咁同埋景觀方面都係望翻出去出邊啦，一個非常遠嘅山頂。主人浴室咁同頭先個客廁 size 都係差唔多。咁整體上成間屋咧都係保持住家嘅標準啦。不過咧主人房呢個浴室就保養得再整潔啲。好啦，非常巨廳大房嘅4房套廁單位又睇完啦。講翻少少翠匯嘅資料先啦。咁翠匯係只有一座啫，總數係32伙。咁其實一梯就3伙啦。咁佢嘅間隔咧都係全部3房以上嘅，就係咧3房一廁、3房套廁，同埋我哋今日睇呢隻4房套廁加多用途房嘅單位啦。咁入伙就係2009年啦。就係新鴻基嘅出品嚟嘅。好啦，講完個物業資料，又係時間俾分翠匯同埋呢個單位啦。好，首先講交通，我只可以俾佢1粒星啫，因為咧佢雖然隔離係綠怡居嘅，咁綠怡居自己都有個恤土嘛，係咪咁佢呢度就冇恤土嘅。咁自己咧要行藍地大街出去青山公路嗰邊搭巴士或者小巴嗰啲咁樣啦，跟住或者行過去藍地輕鐵站啦。我成日都講藍地個輕鐵站係所有嘅輕鐵元朗天水圍落屯門或者屯門咁多個區上元朗天水圍嘅輕鐵咧，都一樣係必經藍地站嘅。
咁即係話，如果你想上翻去屯馬線兆康站咧，行到輕鐵站，我諗步程大概8分鐘左右啦，行得慢啲可能9分鐘到啦。咁咧任何一架輕鐵就可以一個站啦，就可以上到去兆康站噶啦。咁其他嗰啲啦，24小時紅色小巴啦，元朗佐敦道啦，咁去深圳灣嘅 B2啦、機場啦，出去旺角火車站啊咁啦，有好多嘅其他嘅巴士路線都有嘅。咁輕鐵頭先我講過，咁有啲人咧就可能會喺元朗翻落嚟咧，咁其實咧你亦都可以喺泥圍站落車㗎。泥圍站落車咧就跟住福康村路行翻入嚟，亦都可以嘅。不過如果你想人氣啲啊，多嘢商店行下睇下，冇咁悶咧，咁就喺藍地站行入嚟，行藍地大街會比較好啲啦。咁所以咧屋邨自己咧就冇出土啦，咁所以嘅巴士都要靠外邊啦，咁都要行翻一段仔路程啦。咁所以咧交通各方面咧只可以俾佢1粒星啦。咁跟住就係講呢個景觀啦。景觀方面，頭先我講過啦，一個6米嘅大窗向東南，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嚇。雖然你會話前面都會望到啲村嘅喎，咁當然啦，呢個景觀能唔能夠直到永遠咧，小弟都唔敢講嚇。咁暫時喺呢刻度咧都係冇乜嘢遮擋嘅。咁景觀方面咧，我都可以俾佢3粒星啦。咁將來有所改變先更改翻呢個比分啦。好，跟住講嘅就係裝修啦。裝修其實呢個雖然係交樓標準，保養咧就企理理啦，叫合格咁樣啦。收租唔使裝修，自己翻嚟咧都要簡單搞下啲清潔衞生啊嗰啲咁樣。咁如果你買翻嚟想自己住得舒服啲靚啲嘅，咁啊要整整佢啦。咁所以咧裝修呢方面咧，我只可以俾佢3粒星，僅僅合格。咁跟住好講嘅就係個配套。配套就反為咧用翻好似雷居咁樣。行過隔離義豐花園，24小時便利店啦，大型連鎖超市啦，有幾間餐廳喺度嘅。一行落去藍地大街有更加多啦，酒樓、餐廳、食肆啊嗰啲啦，有啲民生嘅商店啦，去藥房呢啲咁嘅生果雜貨店呢啲咁嘅一般嘅民生商店咧都可以應付得到嘅。因為咧，如果低密度區咧，其實藍地咧一個算係相當之成熟同埋多配套噶啦，所以喺配套呢方面咧，可以俾佢2粒半星啦。咁當然啦，你話想更多嘅配套嘅，譬如行街睇戲大街市嗰啲咁可能真係要坐車翻落去屯門嘅市中心好啦，跟住講嘅就係會所啦。會所一座樓簡簡單單，冇泳池，基本上健身桑拿嗰啲咁嘅簡單嘅設施啦。咁都係1粒星嘅。咁好啦，介紹呢個全會單位又差唔多啦。都係可以講翻啦。價錢嗰方面咧，咁我就會打咗喺咧描述欄嗰個位置度嘅。咁物業嘅資料同埋價錢咧，我都會開咗喺嗰度嘅。我講過好多次，有好多朋友都話點解成日都唔喺短片度介紹咁樣咧？因為如果我喺短片講咗，咁如果業主無論佢加價又好減價又好，咁我改唔翻啦。咁所以咧我就打咗喺描述嘅位置。咁有價錢更改，我亦都會喺嗰度更改翻嘅。其餘啦，另外小弟咧仲有喺 Facebook 個面書嗰度咧，就有一個專頁嘅，就係屯門西鐵兆康地產站啊。咁由於有好多單位我哋唔可以拍片嗰啲咁樣嘅，咁業主又有相片俾咗我哋咁樣，咁我哋可能會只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擺個專頁嗰度，或者更加多嘅樓盤宣傳廣告。咁你無論想揾租揾賣屯門至屏山一帶啲各區嗰啲咧，你都可以上嗰邊睇一睇嘅。今日介紹翠匯呢個單位就差唔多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歡迎大家俾個電話我啦。好啦，多謝大家，拜拜。